想同大家講下關於四海係啦，同阿 Jo 嗰場拳賽啦。咁賽後啦，咁好多人都講話呢場賽就係打假拳，咁就話佢兩個好 friend 啊，袋咗好多錢咁樣。咁我講下我睇法啦。其實呢，每一個拳手呢，我哋出賽前都要花好多時間去備賽嘅。咁如果你話阿 Jo 只可以輸唔可以贏嘅，阿 Jo 贏就係假拳嘅咁樣，咁其實呢場拳賽就變得毫無意思嘅啦。某程度上，我覺得呢啲言論係抹殺咗一個拳手嘅努力啊！我哋出去打拳，其實好多時都係一個運動員嘅心態，盡可能就係爭取到好嘅成績。咁阿 Jo 佢嘅戰略啦十分之好，咁佢就穩守突擊，咁啊主要係防守唔俾阿海 KO 為主。咁阿海亦都係咁講啦，好明顯係真係輕敵嘅。咁睇到佢嘅過磅啦，咁啊 over 咗，咁啊賠咗呢個叫有史以嚟拳壇最大嘅賠款。咁就明顯睇到佢係輕敵，咁咪冇將對手放在眼內。咁成件事其實好合理嘅。再講一樣嘢就係話，就算係有開盤都好啦，其實賠率反映咗一切噶嘛。係咪代表阿 Jo 係贏到咁就莊家大殺呢？唔係嘅喎，莊家唔係傻嘅，莊家會係賠率嗰度係會調控翻嘅。所以你哋講呢樣嘢呢，其實我覺得就唔係話好合理啦。作為拳手啦，我哋打拳係有陣時好灰心啊，即係贏咗就俾人話你係打假拳啊，成嗰啲。咁但係 anyway 點都好啦，呢個係我自己少少嘅心聲啦。亦都希望香港拳壇有更多好嘅比賽可以俾我哋睇到。咁喺呢度恭喜阿 Jo 啦！